加拉太書2章20節，一齊讀下。我已經與基督同釘十字架，現在活着的不再是我，乃是基督在我裡面活着，並且我如今在肉身活着，是因信神的兒子而活。他是愛我，為我捨己。最緊要就係我已經與基督同釘十字架。 加拉太書2章20節，我已經與基督同釘十字架，現在活着嘅不再是我，乃基督喺我裏面活着。嗱呢度咧，我哋睇到保羅嘅委身喎，係咪啊？佢嘅委身，不過呢個委身嘅背後一定有神嘅工作，神嘅性情，神嘅屬性。咁咧喺呢度，即係點解保羅會變到咁樣樣咧？保羅本來咧自己就係一個。 覺得自己已經好完美嘅人啦。點解保羅會肯與基督同釘十字架呢？我想問下大家，係咪基督徒都會一定係與基督同釘十字架？係咪凡係基督徒都會同基督一齊釘十字架？唔係喎，有好多基督徒係點樣樣啊？佢活著嘅係乜嘢啊？活著嘅係自己喎，唔係基督喎。有冇見過咁嘅基督徒啊？ 邊種基督徒多啲啊？活著係自己一定活著係基督嗰啲多啲啊？活著係自己多啲。呢個就係順其自然。但係點解保羅會咁改變？由神乜嘢屬性產生出嚟嘅咧？保羅咩原因會有呢種嘅改變咧？耶穌揾佢，主動揾佢。咁耶穌唔主動揾佢，佢都改變唔到。係啦，耶穌主動揾佢。咁我想問你，嗱，其實咁樣話你分開話，佢主動揾佢一次啦。 當然神都叫佢揾佢嘅，係佢係嗰個改變係咪一次個就一聲佢就完全委身咧？都唔係喎，其實如果你睇羅馬書7章咧，佢有講到喎，佢話我立志行善由得我，只是行出來由不得我，即係佢想行善嘅時候咧，佢又發覺有惡喺佢裡面喎，即係保羅係咪佢一信耶穌就即刻全部改變曬咧？唔係。 佢自己都其實好多爭戰，佢發覺原來我裡面都有呢種罪性，但係佢會後來變到咧，就話佢與基督同釘十字架啦，同埋咧佢又甚至俾人哋石頭啦、打啦、鞭打啦、棍打啦，即係佢會去到呢個位。點解佢會咁樣改變咧？嗰種改變係點樣嚟嘅咧？係神咩屬性嚟嘅？神愛同埋舍己，神愛去舍己。係啦，冇錯。係啦，嗱，你講得好，我就係講神愛先喎。 嗱，如果律法改人就會點樣咧？嗱，律法改人就會點啊？我要改，我要聽話，我要多啲悔改，我要多啲祈禱，多啲睇聖經，多啲傳福音。嗱，呢一種嘅動力可以有嘅，不過咧長期會點樣樣咧？會有壓力，會覺得好辛苦。但係如果喺耶穌嘅愛裏面，嗱，保羅係咪神嘅愛激勵咧？佢話。 因為基督嘅愛激勵我，因我想一人既替眾人死，眾人就都死了，並且他替眾人死是叫那些活著的人不再為自己活，乃為替他們死而復活嘅主活。就係佢真係咧，原來基督嘅愛激勵我，佢基督嘅愛激勵，愛激勵有咩分別啊？就冇壓力咯，冇壓力，冇壓力，輕鬆享受。所以保羅話咩啊？好多時都會講嘅話。 你們要靠主喜樂，我再説你們要靠主喜樂，即係保羅咧就唔係講話啊，好大壓力啊咁啊，而係咧佢係靠主喜樂。咁所以喺呢度總括有幾樣嘅神嘅屬性啊，神嘅屬性會推動一個人咁改變。神有咩屬性咧？用愛唔係用壓力咯。佢係愛嘅，佢愛我哋嘅，同埋佢愛咧會激勵我哋嘅。 佢會因應嗰個人嘅情況改變嗰個人嘅，佢有智慧點樣去改變人嘅。然後佢將個人改變到咧，嗱有啲人話：，哇，咁咪變咗洗腦咯，咪都唔係自己啦，即係因為有啲人總係會用中意用負面説話去講噶嘛。我哋點樣回應？點樣唔係洗腦咧？點樣個方法講能夠？即係佢都話嗱，你一句未信耶穌之前，正經常常嘅有有興趣嘅，你一信耶穌咩都冇興趣啦，佢而家淨係咧。 俾耶穌，一成個人咧好似著咗迷咁樣樣，咁咧就～
哇咩都人哋鬧佢又唔理啊乜乜，即係去到嗰位啊，又傳福音又唔理啊咩，成個生命俾耶穌啊咁。咁人就可以話佢係洗腦啊？點樣樣去形容呢種嘅改變咧？佢喺被愛之下咧，去回應神嘅行動嘅。係啦 ，OK。嗱呢個被愛之下回應神有行動嘅，仲有啲咩嗰個被神更新改變嘅人嘅特色？證明佢呢個咧係一種屬神嘅改變更新，有啲咩特色咧？洗腦咧就唔可以自主嘅。係啦。如果是被愛的咧，係自己係啦，自主嘅係啦，有佢係神嗰度嚟嘅，佢係神嗰度俾佢有自主嘅能力，但係咧佢係完全降服喺神面前。仲有啲咩分別咧？佢同一個懶惰基督徒同埋一個非基督徒有咩分別咧？呢、這個人，我個人覺得會俾神嘅愛吸引。係啦，俾神嘅愛吸引啦。你同佢相處會覺得點啊？呢個人？舒服啦，佢會關心人啦，佢肯幫人啦，佢唔係諗自己啦。即好似我哋次次有人嚟，我哋就幫佢，我哋都唔係計較得到啲乜嘢，我哋就想幫人。咁咧就同咁嘅人相處，係咪覺得好啊？同埋佢係咪個人變咗個機械人啦？係變得點樣啦？佢有咩唔同咗咧？同以前嘅質素有咩唔同咗咧？可能以前就諗自己嘅。但係而家咧就係佢識得去諗人嘅，關心人嘅。係啦，佢會諗人啦，關心人啦，佢會有喜樂啦、開心啦，佢會唔受困難影響啦，佢會有智慧聰明啦，點樣策略去幫助人啦，佢會有神指示佢當行嘅路，有神嘅供應啦，同埋個人真係咧提升喎，佢嘅智慧聰明能力恩賜樣樣提升嘅，係唔受環境影響嘅。咁所以我哋睇到呢個背後點，然後佢呢、這個。佢嘅裏面啦，即係佢自己嘅改變啦。佢真係同基督同釘十字架，就係佢放低啲乜嘢咧？同基督同釘十字架可以放低啲乜嘢啊？放低自我啦，驕傲啦，嚇金錢啦，係咪代表佢冇錢咧？唔係喎，神會供應佢，但係佢願意為神放低金錢。仲有咩佢會改變？身份同咗。佢身份唔係啦，佢唔計較。好多嘢唔計較，即係佢嘅生命已經唔再係以前。因為普通人咧就計較人點對佢啦，計較困難啦，計較人嘅唔好啦。但係佢而家已經改變啦。咁所以其實你歸根究底，點解咁多人咁難得醫治咧？基本上咧都係，哎呀，好多人對我唔好啊！哎呀，呢啲人逼我啊！呢啲人講上傷我，全部都係轉我自己㗎，係咪？即係都係個自我喎。但係呢個自我被釘咧。佢就改變啦，就有耶穌，耶穌嘅性就係點樣咧？愛啦、喜樂啦、平安啦、輕省啦、改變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睇呢個經文，唔係淨係睇，即係唔係淨係由呢個經文去睇啊，而係全本聖經睇到，原來神係咁美善嘅，因為耶穌話：我心裏柔和謙卑，你嚟到我度咧，你可以得到安息。嗱，有神同在嘅基督徒都會嘅喎，有神同在嘅基督徒咧，啲人嚟到佢嗰度咧，都會得到釋放同埋安慰。醫治喎，即係好似謝先呢位弟兄嚟到一祈禱又鬆啦，謝先嗰姊妹又鬆啦，咁啊即係大家睇到，即係睇得到真係神做工嘅，咁大家都可以咁樣進入喎。即係話呢個經文，我哋想解釋嘅時候，我哋都睇背後神嘅屬性點樣令到佢願意改變，又改變之後會點啊？嗱，活著不再是我，乃係基督喺裏面活著，即係話咧。佢裡面發生緊啲咩事啊？基督喺裡面活著，即係點樣樣發生咧？嗱，有一個經文可以大家可以思考嘅，哥林多前書六章十七節，但與主聯合的，便是與主成為一靈。點樣將呢個經文同佢一齊合併啊？即係咩意思啊？與主成為一靈，即係點樣啊？同埋呢度唔再係我啦，係基督喺裡面活著啦。假設呢個係基督啦，呢個係我啦。嗱，都大家有冇睇過《屬靈四定律》有個圖畫嘅，個圓圈嘅，有張凳嘅，係嘛？嗰張凳咧，本來係邊個坐喺度啊？自己。後來咧，耶穌坐喺度嘅。好啦，嗱，你想像咯，大家用個手做動作。嗱，呢個係基督，右手係基督，右手係基督，左手係自己。如果與不再活著，不再是我，係基督喺呢度活著。我用個手點樣表達呢樣嘢咧？
大家試下用個手點表達啦。啊，嗱，佢有表達嗱，你大家可以用不同嘅方式嘅喎。你睇下你會點表達啊？啊 ，Joyce 嗰個咧又好唔同喎。嗰個係點樣咧 ？Joyce 嗰個係點啊？個右手包住隻左手喎，即係耶穌包住我，不再係我啦，將我呢個老我釘死啦。而我活出嘅咧就係耶穌活出。與主成為一靈，即係嗰種密切嘅程度，係用腓立比書二章十三節，記唔記得呢個經文啊？因為你們立志行事，都是神在你們心裏運行，為要成就他的美意。就係以致咧，佢個心諗住做乜，同埋佢做出嚟都係神做緊工，係咪好奇妙啊？所以我譬如今次分享去到以色列嗰度，遇見四個人。都是神好特別安排，而有三個是三唔識七，即係完全唔識得嘅，佢會走埋嚟。呢啲都係即係神又感動佢，又感動我行到嗰個位置搭巴士嗰個啦。咁咧，另外就係、睇下先搭巴士嗰個就有一個就係、是、去揾嗰啲一個咧就係中國人啦。去找那些苦路，另外就是那個神父，全部都是他忽然間他就好了，我帶你進去，所以我們拍的照片直接在那個會堂裡面那裡的，那這些都是神安排，即是當我們在基督裡面活著的時候，神就安排了我們的路，我們就什麼都不用擔心，就可以放手了。什麼困難你有沒有什麼困難呢？現在可不可以放手啊？放不放到手啊？是不是真的放到手呢？逐漸放，其實越快放越好嘅，不過呢個需要有啲人需要時間，有啲人可以好快。喺我經歷四年充滿，我係好快即刻放手。不過咧，仍然殘留一啲嘢未聽曬話，又再提醒我又留意，而家留意到又有啲原來仲有啲有啦，即係越嚟越微細啊！裡面啲嘢越嚟越微細。咁我都希望大家能夠將你裡面嗰啲最微細嗰啲負面思想啊、啲負面意念啊都處理。感謝主啦！咁我哋而家即係話講出神嘅屬性，激勵基督啊，激勵保羅改變，亦都可以激勵我哋。而我哋點樣委身啊？一陣大家分組嘅時候就可以分享到我哋點樣委身，有咩困難，有咩難阻我哋去委身，有咩嘢仲喺度硬係要走翻出嚟咧？係咪俾基督包住咧？咁求主幫助我哋。